歡迎大家返嚟趣味視頻。今日咧同大家就係去堤岸一遊啦。我就先由呢個明鳳街走，呢一區嘅明鳳街咧，而家係冇咗個郡啊房噶啦，佢就叫做明鳳區。咁其他啲地方咧，我慢慢會俾大家認識下邊一區打邊一區，因為暫時嚟講喺越南啲人咧都仲未習慣，我相信都要1-2年後先可以接受到冇咗個郡而叫用名嚟代替嘅。咁呢個明鳳街咧就有2區，呢區咧就叫明鳳啦，上到去呢個新街市嗰度，即係大陸郡咧就叫做平西。咁路經呢度咧就有好多條橫街嘅，咁嗰啲大橫街咧我就介紹俾大家睇下嗰啲街名，因為咧亦都有一位觀眾即係要求我仔細啲俾佢睇下堤岸啲橫街，咁樣我都整咗好耐，因為我要逐條街嚟睇咗，我先可以擺個名俾大家知道啦。嚟到呢度咧就係桑đức右邊有個街市嘅，呢一個街市好似係叫夫陀街市，我都唔記得咗。但係咧，佢係喺一條街同埋啲巷，除非係行路入去買就方便啲。如果係開車入去咧，都要騎住架車咁樣買法㗎，係好多人啊！走到上嚟呢度咧就航海園啦。咁航海園街以前咧叫46號路㗎，條街都幾大下同埋幾長下噶。咁上到嚟呢度咧就有一間叫做大洋海鮮餐廳，嗰間餐廳都係唔錯嘅，價錢都唔係幾貴嘅，都幾好食嘅。咁同埋咧喺呢一橛都有一間賣嘅鴨檬啊，即係我哋話係用乾筍鴨咁煲出嚟嘅檬，食都係唔錯噶。咁你可以選擇好多啲唔同嘅鴨部分啦，咁同埋佢會整一個椰菜做呢個沙律個底俾我哋嘅，咁點啲薑魚露幾好食嘅。咁上到嚟呢度咧就係有條舊活雞鵝，頭一條咧就係呢個涼巴湯蟹，即係以前叫陳國全，第二條咧就係紅棒嘅。咁喺呢一段咧切埋一齊咧就歸翻一條嘅，就直接一路上到去呢個呼林bình真龍安。以前咧就屬於係鄉下，但係而家佢都歸埋係城市啦。咁樣呼林泳池咧而家都係仲有嘅，整得都幾靚下嘅。咁過咗紅棒之後咧，我哋上到嚟呢度咧就條街咧仲係屬於係minh鳳嘅。咁喺呢一段喺左手邊有一間書局，以前咧係戲院嘅，咁我都唔記得咗間戲院叫咩名啦，真係太過耐。咁直至一路走咧就上去新街市嘅。未過呢個紅棒同埋八坑蟹嗰區咧就叫做明鳳區。而家嚟到呢度都係明鳳街嘅，但係呢一區叫做平西區，即係平地。而家就冇咗個郡噶啦。喺呢一條明鳳街呢一度咧，啲屋係好舊嘅，間都冇重建。咁通常唔重建嘅地方咧，就係有機會係拆遷噶啦。咁現時嚟講就唔知佢幾時拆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就係靚運送，即係麗江松街呢一條街就唔係直過嘅，係咁斜嘅。咁我諗將來都係會重建嘅，但係唔知幾時啦。喺左邊嗰度一間咧就係書局，書局咧就係以前嘅戲院嚟噶，我就唔記得咗係咩戲院啦。咁喺呢度我就走到一路走上去，走到橫街咧就係後江街，咁後江街就可以去到新街市啦。咁呢一區都係屬於係平西區，遲啲我會做一啲地址個區域俾大家知道而家分咗咩區。咁相信咧而家我都未習慣去邊區打邊區啦。咁走到嚟呢度我轉左咧就可以去到新街市啊。咁新街市呢條街後江街佢亦都係分開好多條街名唔同嘅。
喺中間就叫做塔梅街啦，即係塔梅，再過啲就係叫做海上懶翁街。咁所以咧區嚟講咧，佢都係屬於係平西區嚟噶。咁而家我就喺呢個後坊街轉過去左邊啦。咁呢一區咧，以前啲屋都係好舊噶啦，咁而家望見有啲都係起新咗。轉入去後坊街呢一區屬於係平西區，但係喺呢一段路咧就多數係賣嘢食啊，或者牙醫啊，各樣眼鏡鋪都有嘅。但係如果過咗新街市嗰邊咧，就多數係賣其他物件嘅，賣入去鄉下嘅。咁喺呢一段路其實係好長㗎，我就減縮咗，我就影到嚟呢個平西街市。平西街市咧就叫做新街市，舊街市咧就喺西貢嘅。咁呢一間街市咧就係喺1928年起嘅，就差唔多，仲爭2年就係100年㗎啦。新街市開始有嗰段時間就係賣批發嘅，咁即係賣咗幾十年嘅批發。個新街市即係平西街市啊，就係唔會將佢嚟拆咗再起嗰啲㗎啦，就係呢個歷史文化藝術建築保留嘅。過咗新街市一段路嚟到呢一度啊，就經過呢個奧用頓，即係吳仁靜街之後啊，就係海上懶翁街。海上懶翁街咧就屬於係西堤嘅，即係我哋話左鄰區啦。咁喺左邊嗰度咧就係個公園啦，就係呢個孔子公園。以前咧就係一個卸艦嘅車站嚟噶。咁如果住喺越南應該知道乜嘢叫做卸艦啦。咁而家就做咗個公園啦。喺右邊咧就係呢一個以前亞東酒樓，而家咧就執咗笠啦。我相信咧個老細都係出咗國噶啦。咁過咗呢個亞東之後咧，就去到呢個金邊市場。金邊市場亦都係賣批發噶，但係我就見到出邊咧大多數係擠啲油啊，或者啲建築嘅物件咁樣嚟批發啦。過咗金邊市場冇幾遠，喺個左邊咧就係呢個俊北嘅學校，即係以前叫做福德，即係福建學校咁解啦，就係中學嚟嘅。咁成條孔子大道呢度咧，就呢一區都係屬於係仲有啦。咁喺呢一段路咧，就大多數係賣批發嘅嘢咧，就多數係賣嗰啲喜事啊，例如過年啊、結婚嗰啲裝飾品咁樣。咁走晒盡呢一段路咧，大多數啊都係賣批發㗎，因為新街市附近呢度車站啊乜嘢，喺好多鄉下落嚟攞嘢。都係全部喺晒呢一區嚟買嘅，因為新街市都係賣咗成100年嘅批發，所以咧個個都識嘅。咁走到呢一段路咧，好塞車啊，因為咧大多數佢啲大車貨車啊乜嘢車都有噶。咁通常我哋咧走比較難啲嘅。咁如果係走得慢咧，我哋可以喺2架大車嘅中間走過嘅。如果係走快就無謂啦。咁通常咧啱啱走比較驚啲啦。咁走慣咗都係喺佢身邊走過，好多人都係咁做法嘅。如果你係跟住個規矩嚟跟住個大車走啊，我諗你有排都走唔到啦。咁就喺新街市呢一段路啊，係好塞車嘅。一路直至塞車到呢個大五郡郵政局，即係個圓圈嗰度啦。有陣時自己開車就唔覺得係好危險啦。當我整咗啲片上嚟咧，咁我啲屋企人睇到都戥我擔心，叫我盡量係走小心啲啦。咁包括有好多 fans 都叫我小心啲。咁但係如果係去啲地方太過多人、太過多車，有陣時我都係會揾啲朋友載我去嘅。咁今日咧我就自己走啦，因為係唔估到走到上嚟呢度咁多車嘅。咁過咗呢一度咧，就有個圓圈，個圓圈咧叫做翻輪鳳。咁樣望過右邊嗰度咧就係大五郡郵政局。
咁西貢郵政局又係另外呢度大五郡郵政局。咁喺越南咧就2間最大嘅郵政局啦。咁以前郵政局咧都好人山人海，因為嗰陣時候幾十年前係冇電話嘅。咁如果你係要打電報啊、打電話啊，咁都係上西貢坐路等電話約正咁樣啦。咁呢啲有可能都好多人都係試過噶啦。走到呢個圓圈，我轉左邊咧就去周文年街，就叫做周恩廉。以前咧就叫做總督坊街。嗱，我唔知有冇講錯啦，應該我就曾經聽過我父母話總督坊街，咁究竟係邊度咧？咁而家我諗起應該係周文年街啦。咁過咗呢個總督坊街之後咧，我就轉右邊，就係去呢個遠寨街啦。我順便喺度都想問下各位，有冇邊個知道朱文捷街喺邊度呢？我到而家諗到個名係唔記得咗喺邊度。如果邊位知道呢，大概個地方喺邊度，俾我知道下啦。喺度先多謝。轉咗入嚟呢條街就係周文年街。咁我哋望見右邊第一條橫街就係呢個陳興道，即係同慶大道啦。咁如果轉入去咧就係鴨路嚟㗎溫圍。咁轉左邊咧就去玉蘭亭酒樓啦。咁我哋眼前望見嗰粒頭呢一座危樓啊，喺舊年前年就已經疏散晒人㗎啦。咁而家係有冇打算起乜嘢我哋唔知。咁過咗呢個陳興道之後咧，喺左邊嗰度係大江戲院。咁上少少有2間嘅，一間勝利同埋一間咩名我而家都唔記得咗啦。咁樣就係喺呢一條街嘅。咁有3間戲院咁多，但係而家呢3間戲院咧都係結束咗啦。咁我而家又轉入嚟呢條遠寨街，遠寨街都係單程路嚟噶。咁我就先轉入嚟呢度咧，我又停低俾大家睇。我哋望見嗰座綠色屋咧就學生同鄉會，但係呢一個學校咧仍然都係做緊學校㗎，不過望落去咧比較細間啲，但係仍然保持翻以前個建築，佢係冇拆到嘅。咁嗰啲牌坊啊、啲名啲剩啊，全部都係留住翻到而家嘅。呢一間學生同鄉會喺越南而家後生嗰輩啊係唔識嘅。咁曾經我有問過，都冇人識，因為點解呢？佢上高嗰幾個字啊，應該係要油翻紅色你係搶眼啲啊嘛，但係冇，所以係冇人留意到上高仲有幾個字㗎。我哋用影相機嚟影先係影到，睇唔到嗰幾個字啊，係學生同鄉會嗰幾個字嘅。行上少少呢，就係呢個精武，精武就係愛嚟俾啲人體育嘅。咁而家佢起得係幾靚嘅，以前咧就矮矮細細，而家起到一個體育場都係俾啲人訓練體育喺裏邊啦。咁過咗精武之後咧，呢一個橫街咧就係良儒學街。良儒學街左邊可以轉到去觀音廟，出去呢個紅帆街；右邊咧就係去三多戲院，就出翻呢個黃允傑嗰度嘅。咁經過呢度咧，可以去到呢個瑞華里巷同埋芽菜巷。咁行過啲咧就係婆廟。咁婆廟咧就比較係少人拜啲，但係年30晚年初一係好多人去拜神㗎。咁而家咧佢平時多數啲遊客嚟參觀，因為呢間廟係好耐歷史㗎啦。咁嚟到呢個街口咧，呢度咧就係趙光復街啦。趙光復街就係皇宮戲院啦。皇宮戲院喺右邊，咁過少少係馬車行。馬車行嗰度咧就有間一樂冰室，咁當然而家係冇咗噶啦。咁喺左邊亦都有2條古巷嘅，我都唔記得咗叫咩名啦。咁跟住呢一間咧就係余安會館，咁就係學校嚟噶。咁呢一間學校咧，就如果係新15啲人去借庫就係借庫廟，好多人㗎。新15即係喺過年嘅第1個15，
咁啊好多人去借庫嘅，咁啊借咗富貴噶啦。咁跟住我哋過咗呢度之後咧，係好多喺馬車行嗰邊咧，有好多人賣嘢咧，就係賣嗰啲運動嘢，例如水泡啊，或者啲細佬哥打啲羽毛球啊，啲成都係有噶，好多得賣。咁過咗冇幾遠咧，右邊咧就係百碧街市啦，即係我哋叫做灑地。咁樣呢條街咧，橫街就係叫做富林天陽啊。喺百碧街市嗰條街都係富林天陽嘅，裏邊亦都係有2、3條古巷嘅。之前我都有影過呢2條古巷嘅。喺百碧街市裏邊有3條古巷，就係娛樂里、大慶里同埋海南里啦。咁曾經我都有拍攝過嘅，如果邊位未睇過咧，可以入翻去我度揾一揾睇，就見到啦。咁經過咗呢度之後咧，下一條橫街咧就係汕頭街。咁如果左邊咧就可以走出去紅棚啊，同埋呢一個阮子清街嘅。汕頭街如果係轉右邊咧，我哋可以去到天虹酒店，同埋直出去呢個畫運傑嘅，就盡頭啦。喺天虹汕頭街嗰度，之前咧未開闊到呢個畫運傑嗰陣時候咧，佢係一條木橋，好細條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嫌遠舊扎呀，過嚟呢邊嘅大八群啊，即係雙軌嗰度。咁好多人運嗰條橋啊，托住架單車行過嚟啊，但係嗰條橋啊係木橋嚟嘅，都幾危險啊。同埋啊，行過嗰條橋啊係啲廢水好臭嘅。咁但係而家開通咗，填好晒個臭河啦，咁整翻條路咧，而家就係畫運傑，係好長嘅，一路出到去西貢嘅。咁過咗呢一個汕頭街，即係蛋達之後咧，就係澳回，即係吳權街。但係喺吳權街過後咧，開始嘅演藝街咧就唔係呢個雀欄噶啦，佢係屬於係硬冧，即係安東區噶啦。喺吳權街過咗少少之後啊，有一條細街喺右邊，就叫做陳春和街。咁陳春和街係咪以前嘅專文絕街？咁啊要問下大家啦，我就唔記得。咁喺呢個陳春和街轉咗入去之後，走出去咧就見到呢個麗都戲院同埋大世界。我記得以前麗都戲院咧就應該係叫水兵街嘅。咁我哋走過咗之後咧，喺左邊咧呢度有一間叫做建林酒店嘅。咁好多喺越南翻去咧，貪佢方便喺遠寨街都住喺嗰度嘅。咁過咗少少啊，幾間屋咧就係萬國行啦。咁萬國行都好多啲唐人住噶。咁過咗之後咧，左邊呢條橫街就叫做福興街。福興街好短嘅啫，但係以前都係啲唐人住多嘅。咁走過咗呢個福興街冇幾遠咧，就出到你呢一度咧就係阮子坊街噶啦。過咗阮子坊街左邊嗰度咧就係廣肇醫院。咁而家咧佢就整咗一條行人天橋喺上高。咁因為有陣時啲病人咧過去對面呢度有一啲照物啦 MRI 嗰啲，咁啊唔需要由馬路過啦。喺廣肇醫院隔離咧有一間叫中正醫院。中正醫院咧就係屬於軍醫噶，咁即係啲軍人有傷有病咧就又喺入邊喺嗰度中正醫院睇噶啦。咁而家我喺呢度斜斜地我轉入去呢個安平街。安平街咧都係屬於係安東嘅區嚟噶。我哋眼前望見嗰度咧就係六一殯儀館。後邊嗰座咁高嘅高樓咧就係六一醫院。咁以前六一醫院咧就得1層嘅啫，就舊嘅。咁而家佢係重建翻新，咁啊起到係好高，裏邊咧乜科都有嘅。咁通常咧啲醫院新靚又儀器都新啲嘅，咁需要啲費用係好貴嘅。咁好似頭先廣肇醫院咧係好舊啊，咁同埋啲設備冇咁齊全啦，咁比較係啲費用平啲嘅。
咁至於藥咧，就睇你用咩藥啦。咁所以喺越南醫病咧，有好多人而家都係有買保險嘅。咁究竟保險實唔實際又唔知啦。咁走到出嚟呢個安平街，我轉右邊就係屬於呢一個陳興道啦。轉到出去陳興道喺右手邊嘅轉角咧，就係呢個同慶酒店啦。曾經有個 fans 約我見面咧，佢係住喺呢個同慶酒店嘅，咁佢同我講都係唔錯嘅。咁走經過呢度，我哋見到呢間酒樓叫做點都德，咁都幾貴下㗎嚇，做到好似外國咁足打碎嗰啲，咁貼士嗰啲嘢嘅。過咗點都德嗰條街就係阮運寧，咁就係窄街嚟㗎。佢都係屬於安東區，咁點都德咧就喺隻窄街嘅街角嗰度。咁過咗點都德之後，同窄街之後咧，就有呢個蘇州里行同埋太湖行啦。喺右邊咧就有呢一個同慶里同埋界安坊，應該仲有好多條㗎。咁揾機會我都入去影下啦。走到出嚟呢個阮志芳街嘅橫街咧，喺左邊咧有一度叫做金錢樓啦。咁走到嚟呢度咧，我就結束呢個視頻啦。咁希望大家睇完之後幫我點讚下，未訂閱咧就幫我撳下個訂閱喺度。先多謝大家咁耐支持我呢個視頻。